另外 Patrick 就會分享旅客點樣可以喺韓國有禮貌咁同當地人互動，唔使去旅行玩嘅時候咁容易同人有摩擦啊嘛。好啦，今集咧我哋又會繼續咧同大家講下一啲咧韓國文化上邊咧有一啲嘢我哋成日咧都會唔肯定啦，或者唔知啦，跟住又做錯嘅。咁究竟有啲乜嘢係遊客好容易做錯嘅咧？咁我哋要請我哋嘅今日嘉賓喎，係嘛？係啦，就係韓國文化專家兼翻譯多重身份嘅 Patrick 啦。Hello， 大家好。你好啊！我咧其實因為我比較少去韓國，咁其實有好多規矩啦，即係社會上嘅規矩我都唔係好識嘅。我驚做錯都俾人鬧，俾人白眼。不如我哋又嚟玩遊戲啦。係，芝芝，我哋已經有個牌喺度㗎啦。係圓圈交叉題。好啦，嚟睇下先。以下嘅句子就係話啦，喺韓國嘅節慶祭典影表演者，究竟係可以定係唔可以嘅咧？咁我覺得表演者佢上得台都係應該係可以俾人影，應該想俾人影啦，係咪？係咯係咯，我有見過一啲係唔影得嘅。但係如果你講節慶祭典咧，即係喺大街大巷好多人咁樣，係應該可以影得嘅。佢要真嘅，我覺得係咁嘅。冇錯啦，咁梗係啦，因為其實你大街大巷嗰啲，即係可能話櫻花祭啊，咁好多表演啊、唱歌跳舞啊嗰啲，咁佢哋都好歡迎你去影。不過點解要 set 一條咁嘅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哋有時影嘅時候咧，哇！除咗影佢之外，我見到嗰邊啲人喺度野餐好開心喎，係啊，我又影下佢哋先，櫻花樹下野餐。咁有個小朋友好得意喎，我又影下佢先，咁就唔得啦。哦，即係如果譬如嗱節慶祭典啦，咁你睇表演嘅時候，其實周圍有好多人嘅。係啦。咁我喺度拍我想影個人山人海嘅。係啦，有啲人拍 vlog 咁樣影咁樣，係咪唔得嘅咧？其實係唔得嘅，因為佢哋都有個肖像權嘅意識喺度，同埋佢哋都幾強烈嘅喎，呢個意識係啦，佢哋真係會好敏感嘅，即係譬如你見到，如果你見到佢係你行埋去，好似想影佢咧，佢哋可能會避開，或者係即係佢哋真係會白眼你咁樣嘅。係，呢個係公眾意識嘅問題啦，所以我哋影相嗰陣都要小心啲。冇錯啦。睇下下一條問題，韓國嘅關愛座喺非繁忙時段，一般人都可以坐，即係翻工放工嗰啲就係繁忙時段，即係如果係平時 weekday 嗰啲3點咁樣，咁就係非繁忙。一般人都可以坐。我覺得係咪應該都得咧？即係如果個車都冇乜人，咁我冇理由唔坐噶嘛個位。我覺得係，如果係唔係繁忙時間，亦都冇即係婆婆伯伯喺側邊啦嚇，我覺得冇其他人需要，我覺得應該係應該唔會有人嚟捉嘅，我覺得係。咁我都我咁覺得嘅。係咪咧？但係頭先你講出個重點啦，就係你話，如果架車冇乜人嘅時候，咁樣架車冇乜人嘅時候，點解你要走去嗰個關愛座度坐咧？哦，你講得啱喎。係咯。係啦，咁其實個答案都係嗱，佢好模糊啊個地帶，好似香港咁啦。香港有冇分繁忙時間、非繁忙時間關愛座都冇咯，咁佢都冇嘅。係啦，咁所以咧，但係韓國嘅反應會激烈過香港嘅。頭先我哋都成日講啦，我哋呢咁多集就係話，即係佢哋係長幼有序，嗰個輩分好緊要。咁首先，如果嗰啲關愛座其實係俾長者去坐嘅話，咁佢已經覺得你唔應該入侵佢嗰個範圍啦，係咪？因為你個輩分話，你後生細仔嚇，你行得走得，點解你要去坐啊？咁所以係唔可以嘅。咁同埋咧，佢哋都即係呢個意識好強啊，因為都見過有啲畫面啦，就係你真係坐咗落去，其實學你話齋，可能真係有吉位嘅喎，仲咁，但係總之佢就係覺得你唔應該坐咯。咁我哋知你仲有2條問題，下一 part 翻嚟會繼續講下噶咯喎。又翻嚟韓國文化嘅是非題啦，我哋仲有2條問題，睇下我哋今次過唔過到關？係啊，好。韓國咧就有共食文化啊，去餐廳食飯嘅份量咧就一定要嗌2人份，咁獨自用餐之後咧，食剩嘅食物咧係可以打包嘅。我覺得唔係。你覺得唔係嘅？唔係一定要嗌2人份咯。我記得都有啲單人嘅份量㗎。至少啊，我而家諗緊去捉啲自室咧，係咪間餐廳都係要咁啫？但係我覺得有餐廳係應該要2人份嘅。係因為咧嗱，佢本身如果你講緊必須要2人份嘅餐廳，通常就會係啲烤肉店嘅。譬如你嗰啲話韓燒啊嗰啲咧，佢哋好難嗌。咁咪即係我哋2個答案都啱啦，係咪啊？係咯，因為你好難嗌到嗰啲2人份，1人份嘅烤肉㗎嘛。係冇嘅，咁基本上就一定要2人㗎啦。但係都有啲餐廳係可以1個人去都得。你可以去食啦，嗌2人份。咁嗱，你話即係譬如如果嗌2人份啦，咁佢係咪間餐廳都可以打包或者使唔使收錢嘅呢樣嘢？
其實基本上都係可能係收翻嗰啲即係嗰啲盒嗰啲費啊、膠袋費啊，係都會有呢樣嘢嘅費啦，係啦，基本上係啦，有機會係咁咯，係啦，都係間餐廳唔同嘅，呢個都係睇法。好，咁我哋落下一題，住民宿食完嘅外賣必須要做垃圾分類，即係聽佢咁講，即係正常佢都會收翻啲膠盒嘅費用啊，成咁應該對於垃圾分類啊或者呢啲都應該有比較嚴格嘅。咁我覺得係應該公定啩。係咪真係好似咁講，就係話酒店就係可以抌，但去到民宿就自己分類咧？民宿嘅情況咧，其實就係譬如有啲情況就會話，可能嗰個民宿主人。咁理論上佢要負擔呢個抌垃圾嘅責任㗎嘛，咁但係佢為咗好驚，即係佢好驚啲遊客其實都講完你都唔明，或者係你會唔會真係幫我抌㗎咁樣？咁索性咧就喺間屋裏邊幫你自己有幾格嘢就分咗類啊，唔該你自己自律啦。咁如果係可回收物嘅，可以塑膠啊紙嗰啲你就擺喺呢一格度。咁如果係廚餘就擺另一格。所以譬如我哋如果你去韓國去超級市場嗰度，即係買下即食麵、買下手信嗰樣那樣，咁通常個店員都會問你一樣嘢嘅，要唔要袋啊咁樣？因為嗰啲垃圾佢哋垃圾徵費嘅有。咁所以嗰啲袋係印好晒啲條文喺上邊，係真係愛嚟倒垃圾專用嘅袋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要膠袋咧，你就要俾個垃圾徵費，咁所以就會幾蚊一個啦。所以通常如果我哋遊客咁，可能我哋嘅話，我要個紙袋 OK 啦，紙袋就幾毫子。咁呢個所以即係大家咧，如果去 shopping 啊嘅時候咧，就留意其實咧，如果想平啲就揀翻紙袋或者自備呢個環保袋。咁啊，當然呢個係最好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就其實揀紙袋就會平啲啦。係啦，咁紙袋都好環保啊，同埋係呢個 tips 都幾好，仲可以拎翻。喺超市嘅情況就會發生啦。好啊，咁我哋下次就可以留意啦。咁啊，主人下次等你 shopping 嘅時候可以買俾我啦。我下次啊，做乜咁有意啊？算啦，一齊去啦。我下次都唔買俾你啊！冇啊，而家唔要啦。諗緊要帶幾多個袋去買嘢。Thank you 晒 Patrick。多謝晒。